Hello， 歡迎嚟到哎呀死黨我係 Lily，我係明，我係妙，我係 Mary，我哋仲有個幕後工作人員，我係 Alice。耶！開台啦！太好啦，唔知第幾剔啊，試都唔知試咗幾多次。好，咁我哋咧第一集啦，就講下點解我哋會一齊開台先咧。Lily 講下先。 OK，咁我哋話説咧，因為我哋就係成班就朋友咧，就係喺秘魯嗰度認識嘅。咁我哋就喺秘魯某一天，我哋大家圍住 circle 傾偈嘅時候咧，就突然間就有呢個 idea 一齊開台傾偈啦。咁點解會叫哎呀死黨咧？因為哎呀咧係攞 ayahuasca 死藤水嘅 aya 嘅諧音，就諗住得意啲啦，咁就叫哎呀。咁啊死黨係點解咧？死黨，因為我哋一齊飲咗死藤水，所以我哋係一班死黨。你都係 best friend 咁樣，即係雖然唔係識咗好耐，但係個感覺就好似係識咗好耐，非常之啱傾咁樣，係嘛？係啊，冇錯。其實初咧，大家都唔係好熟悉嘅，但係唔知點解咧，一開一啲話題咧，大家就不停咁樣可以講。平時可能同自己嘅朋友係唔會再深化嘅話題咧，我哋竟然係一班好唔熟嘅新認識嘅朋友當中，我哋可以不停咁深化嗰類型嘅話題。咁所以我哋就覺得啊，不如一齊開個 channel， 然後就將我哋呢啲咁想分享俾大家嘅，同埋自己想傾嘅話題就咪講咯，咁樣係嗰日你好感嘆，突係啊然間就話：哎呀，同你傾偈真係好好啊！咁樣係啊，跟住係好似你，跟住你就提出嚟啊嘛，你就係咪啊？跟住我就話好啊咁樣，因為你都係咁拍片啊嘛，係啊冇錯，嗰陣時攞住嗰部叫攞住嗰部叫乜嘢？攞住嗰部機喺度拍，係啊冇錯，但係仲未見你呢邊。嚟緊，我終於的起聽聞心呢條片都你出嚟剪剪啦。係啦，我都終於的起心肝拍緊，即係剪緊片㗎啦，係啦，冇錯，非常好。好，咁不如我哋講下介紹下咩係 ayahuasca，因為大家可能有聽過，有啲人有聽過，或者有啲人冇聽過咁樣。咁我哋可以大概講一講乜嘢係 ayahuasca。咁ayahuasca 係一個即係sorry， 我想講印度添，喺秘魯非常之常見嘅一個，可唔可以叫藥液啊？植物嘅汁係汁液係啦。咁咧佢就係即係以我哋所認知啦，同埋我哋去到嗰個地方嘅薩滿就同我哋講啦。咁佢其實係兩種植物撈埋一齊嘅。咁一個咧嗱，我睇翻貓字先。因為咧去到咧係講西班牙文噶嘛，咁我哋每個西班牙文都要翻譯翻佢哋係咩意思咁樣，今日作低咗啲貓字。咁 ayahuasca 咧其實咧係 chacuna 同埋 capi 所兩樣植物組成嘅。咁 chacuna 咧就係屬於男性能量啦 ，capi 其實就係aya 嘅嗰個藤，咁佢就係屬於女性能量嘅。係啦 chacuna 就係會俾到一啲 vision 俾我哋嘅，係啦。咁然後咧ayahuasca 咧就會帶俾我哋一啲清理啊咁樣嘅力量啦，係啦，就咁啦。好，我但係就咁聽都應該唔明嘅。係啊，我補充少少啊，我呢度即係我印象中咧就係因為死藤水，佢哋當其時嗰個我哋見嗰個薩滿係 Donna 啦，咁 Donna 就同我哋講翻話，其實喺嗰個薩滿文化裏面咧，佢哋係屬於所有嘅植物嘅媽媽嚟嘅，即係佢係一個非常之古老嘅一個植物，係古老到係佢哋叫做 Mother of Plants， 類似係佢哋即係植物之母咯，即係植物之母咁樣啦。咁所以其實佢哋係古老到咧就係先過我哋人類好多噶啦。咁然後就佢有一個重點嘅，我記佢有個佢話飲死藤水咧就有3個體驗，佢係想帶俾我哋，或者3個 message 重點咧想帶俾我哋去飲嘅人啦。第一就係生啦，第二就係死啦，第三就係重生。咁所以咧佢係會同死亡有關嘅。咁所以喺中文咧就會譯成死藤水。其實開頭去之前咧，我係特登
唔去揾死藤水嘅資料嘅，係啦，因為我唔想太先入為主，對於一啲過程啊或者一啲反應啊咁樣。咁但係都有聽講過係會嘔啊，或者有好多清理嘅一啲反應啦，會狂喊啊，好多情緒啊咁樣。咁我自己點解飲咧？就係我都有想要呢個清理嘅作用。但係我又唔想要嗰啲好勁嘅反應嘅，係啦。咁但係聽我哋阿團長講咧，Donna 係屬於比較溫和啲嘅，係啦。即係佢哋係咪 pre trip 嘅時候，我哋叫做第一團啦，係啦。但係佢哋去考察嘅時候，就佢哋都係冇人有一啲好勁嘅反應咁。咁所以其實我都係想經歷下呢一啲，會唔會可以幫自己清理多啲啊？自己個能量或者氣場會好啲啊，咁樣。你哋咧？你哋點解會去飲呢個？其實我諗我2年前都已經喺一啲channel 嗰度就見到有啲人分享，咁就話飲完之後咧就會睇到好多關於自己嘅嘢嘅。咁而好神奇地，佢哋都會係喺飲完之後翻到嚟香港都會有一個全新嘅體驗啊，或者行咗唔同嘅路。咁喺當時嘅時候2年前度啦，我都有諗過，如果有嘅話，我都想真係去試下飲下，究竟係咪真係會睇到宇宙真相啦？你所講，咁好感恩啦！即係2年之後就經我哋嘅共同朋友之下，咦？有個咁樣嘅團喎，咁我覺得好難得咯，因為以我所知咧，通常都要去到秘魯嗰度再揾一啲薩滿咁樣去飲嘅。咁而喺香港嗰度已經有識嘅人一齊去嘅話，我覺得今次係一個好難得嘅經驗，所以我覺得一定要去咁樣。你咧？我就突然間有朋友叫我去，但係其實我對死藤水呢樣嘢就唔係好認知，但係跟住之後問身邊啲朋友。會嘔啦，會有啲反應，或者會見到啲唔知乜，但係我就冇真係，我同你一樣冇 search 任何嘢，係啦，反而我真係不停喺群裏面見到你講會咁樣咁嘅人，即係好多準備我都冇，咁我就直接去咗去體驗。我係有 search 嘅，我係有睇過啲 YouTuber 咧係飲完死藤水嘅反應嘅。咁原本我其實唔係因為死藤水而join 呢個 trip 嘅，我係好後期先至決定，因為我即係我而家都有少少係跟自己嗰個心嗰個即係想點樣嘅方向。Follow your heart 係啦，類似呢科買 heart 跟住啦。咁我 join 你哋其實最大原因就係嗰陣時睇到嗰個宣傳嗰個 leaflet 咧就有嗰個即係 Donna 嗰個樣。咁我係俾佢，反而我係覺得同佢有一個有啲連結嘅感覺先至會想，同埋我真係本身對秘魯，我從來冇諗過會去秘魯咯，即係咁我有諗，我想環遊世界嘅，但係我冇諗過咁早就去一個去係啦，去冇錯啦，我以為都係由東南亞開始慢慢蔓延，跟住先再去嗰邊啊嘛，咁但係原來真係好得意，即係當你去 follow 咗 heart 嘅時候咧，就會係咁樣選擇。咁我知道要飲死藤水咧，我就先上網去睇啦。咁係咧就睇到死藤水有我睇咗幾個 YouTuber 啦。咁佢哋有人咧，其實係對死藤水咧就係好大反應嘅，真係又出現咗又屙又嘔啦。咁啊，然後所以我都係我都有心理準備，應該會喊晒啊，跟住會希望唔想屙啦，嘔我都接受到啦。咁然後咧亦都係有 YouTuber 咧係一啲反應都冇，佢都飲到好大杯，但係一啲反應都冇，係又乜嘢都睇唔到。所以我兩邊嘅心理準備我都有諗到咯，係啊，就預備咗咁樣去。係啦。Alice 到你分享。冇諗過會去經歷呢樣嘢嘅，係咁啱我嗰個朋友叫我去聽嗰個講座，咁我以為係講秘魯嘅旅行啊嘛，咁聽下咧，佢就係講死藤水就呢樣嘢冇喺我腦海裏邊出現過嘅，所以我係完全唔知道係咩嚟嘅。咁都係啦，去之前我冇特別去揾會有啲乜嘢反應啊，或者點，我淨係知道有啲人會睇到啲
嘢經歷死亡咯，我都冇太大嘅期待或者係就咁做啦。做少少預告先，我哋所講嘅共同朋友咧，過幾集應該就會出現㗎啦。係啦，之後係啦，咁由佢哋親身再講。再係啦，再講多啲詳細啲嘅我哋呢個團嘅 detail 咁樣。係啦。好，咁頭先我哋都有講啦，有屙有嘔啊，呢啲反應可能係我哋預計之中或者冇預計過嘅。我記得好似係咪你講話要帶咩？帶資料片係啊，資料片，因為我都有睇到有2-3個都話係就地失控地就要去，失禁嘅，係失禁嘅，亦都會係咁嘔嘅，即係成晚都係不停係咁嘔咯。咁我本身個人都係即係唔想整污糟人哋嘅地方啦，咁啊，所以我盡量都做好萬全嘅準備咯。係，我就喺 group 度見到你咁講，因為我咪話冇，我哋冇 search 過啊嘛。資料片係啦，跟住我就見到 group 度你講，跟住我先帶嗰啲安睡褲。但係我哋嘅共同朋友就話其實都唔使嘅。我話咁到時如果真係賴咗喺人哋個地嗰度，好似唔知點抹好喎。咁我話你安心啲嘅帶啦，咁我安心啲我帶咗。但係你個 keep 都好細，好靚，係咯。跟住唔知邊個喺個 group 度又講話，我哋而家講少少去前準備啦。跟住有人喺 group 度講話可以本身話可以沖涼喺河邊，然後就話落完雨之後啲水唔適合用，就咁用嚟沖涼。跟住就叫我哋帶好多濕紙巾，跟住我又去買唔知十包好大包嗰啲濕紙巾，跟住托過去咁樣。係啊，係話係咩落水落雨污糟咗啲水係嘛？佢係後期先至入個 group，所以佢唔知。有啊，但我冇，所以好多濕紙巾我哋有。係咯，跟住我哋就托好多濕紙巾，係啊，係咯。我乜都冇帶。唔係，我有帶濕紙巾，係因為我以為係 for 即係因為其實咧都中間我都有嚟 M 噶嘛，咁我就以為係 for 你唔適合去河度沖涼嘅時候就係用濕紙巾咁樣咯，抹身啊嗰啲咯。唔係，本身好似話個消息就話嗰啲水好似唔係好適合沖涼啦，咁樣跟住就叫我哋托啲濕紙巾過。咁確實都唔係好適合沖涼，因為我哋沖完都係成身泥嘅。都係嘅。但係都唔緊要，因為咧我哋其實嗰度我哋反而咧之後個好 enjoy 沖嗰下嘅，因為嗰度真係日頭係熱到好熱，成身都黐粒粒，沖完之後好舒服。不如我哋逐 part 講，即係我哋譬如話去之前心理上面需唔需要有啲咩準備嘅咧？除咗頭先嗰啲過激反應之外，係啦，即係除咗飲嗰下之外，去之前我哋心理上有冇做啲咩準備？你哋有冇？我有聽過講座嘅，嗰陣時就有講過盡量就聽多啲抒情嘅音樂啦，唔好做一啲太過感官嘅活動啦，或者係影像嗰啲都盡量唔好睇啦。劇烈運動啊，係啦，類似劇烈運動啦，即係盡量都係要保持嗰個心理上係會好平靜咁樣去迎接呢個旅程。呢個要大家睇下 get 唔 get 到？應該 get 到啊嘛！我都呢個佢應該喺個 lift 係咪嗰個準備去前準備嗰度佢有俾我哋，咁我都有其實我咧就臨去之前我都喺度有啲戲想睇，我最尾都喺飛機上面睇咗破地獄，因為係啦因為佢唔屬於刺激㗎嘛，但係我就唔知點解臨去之前我就睇咗呢套戲，係咯，即都要保持一個情緒嘅穩定。情緒係，同埋我係有 keep 住打坐，係啦，呢個因為我本身有上緊堂，跟住我又每日都喺度打坐，咁所以就呢個都保持到情緒穩定嘅，係啊，我淨係茶會嗰陣時先聽到話唔好做啲乜，唔好食啲乜。我最重要都係唔好食啲乜，因為我最中意食。然後唔好食啲乜嘅，我淨係關注唔好食啲乜。我哋好似要全部食齋係嘛？我哋係要食齋，即係唔好食麵包啦，食原形食物。係要食原形食物，跟住有冇調味都唔得。有冇要求話食素或佢之前？有。係咯，我記得好似有，因為我嗰陣時係我已經食緊素㗎啦，所以即係我嗰陣時係食緊齋嘅。
咁所以我就冇特別話留意。但係圓形食物咧，我真係好難做到啊，因為圓形食物我冇調味，係啊，其實呢個好難，真係好難啊！我好似都冇，我都好似冇 follow 到呢個。我有幾日有嘅，不過都真係食到好寡咯，即係蒸番薯啊。係啊，就係呢啲蒸粟米咯，就係係啊，我淨係食少咗肉咯，係啦，唔係不過但係都有食喎。我有去我肉我真係戒咗嘅，但係咩圓形食物啊、加工食物嗰啲，即係我都唔係好聽話嗰啲咯。我係俾自己一個心理暗示，就算唔聽話都冇嘢去到，即係盡量 open 啲咯，即係總之乜嘢會發生就由佢發生咁樣。呢個好嘅，呢個盡量 follow，但係 follow 唔到都由佢，係。總之唔好食啲刺激食，俾咁大壓力自己啊嘛。係啊，係咯。佢都有講嘅，我哋個團長係啊，我哋團長都有話咧，就係你唔好太大壓力，你反而大壓力咧就會影響咗你去支持嗰個心理嗰個狀態嘅。係喎。係啊，咁所以佢話你哋盡量跟啦，咁啊都係希望你哋可以飲嘅時候唔好有太大反應，即係其實佢跟呢啲食物嘅即係飲食個指標都係為咗去飲色人水嘅時候咧，編成嗰個狀態唔好太過激烈啊！其實呢啲人會又屙又嘔咁大反應咧，就係因為佢本身個身體可能有太多個 toxic 毒素咧需要排走，咁就變咗會有嗰啲反應。咁如果我哋前面1個月，其實佢要求我哋3個月嘅，我見到係啊，佢單張其實要我哋3個月前就開始要逐步減肉食。跟住減啲調味料，慢慢就漸漸地變成圓形食物咁樣。係啊。咁我都真係3個月前開始，因為咁啱我去埃及，哦。咁都係要減。你嗰陣時食素嘅？唔係，即係去埃及可以食魚、哦、蝦嗰啲海鮮得嘅。哦。咁我慢慢減。跟住最尾差唔多先至食咩麵包啊，咩汽水唔飲得。係啊，唔飲得有氣嘅水都唔得，即係加工嘢啊、調味料都唔得，泡菜鹽糖係啊，泡菜都唔俾喎。係啊，我都唔係啊，泡菜係淋24定30幾個鐘，即係佢係有一個係咪有某種物質？係幾日啫嘛。係啊，係唔食芝士都唔俾食啊。係啊，因為發酵嘢嘢好似係飲前係咯幾日啫嘛。係3日前。如果唔係好難捱喎。已經唔俾食肉啦，又話唔準食呢啲發酵嘢啦，基本上冇嘢食噶咯，食薯仔咯。食薯仔。係。咁仲有即係除咗呢啲食物上面嘅準備，我哋仲有冇準備啲乜嘢特別嘅嘢拎過去咧？咁咪頭燈啦。佢叫我哋準備頭燈啦，因為嗰邊佢哋係盡量好低嘅光污染啊嘛。我哋去廁所係即係要行啦，要行出去嘅。咁夜晚就嗰邊冇燈嘅，所以我哋就要帶頭燈。跟住就要我哋盡量帶少啲衫啦，即係佢嗰邊叫我哋自己洗衫啊嘛。咁我都學習緊係簡化啲自己啲行裝嘅。咁啊你笑乜嘢？你點解呢個位笑？我同你一間房啊嘛，你同房呢兩個係我哋同房簡化咗啦，因為我上年去埃及嘅時候真係仲誇張，咁所以我今次我已經簡化咗好多，都有讚我自己嘅，係啊，係啦，咁樣咯。即仲有乜嘢有準備？頭得蚊帳咯，係咪啊？有嗰個可以瞓到一個人嘅蚊帳，係呢個蚊帳，其實唔係啊，係呢個但係佢係蚊帳入面，即係佢嗰度已經有個蚊帳啊嘛。係啊，咁然後我哋喺蚊帳入面再放一個自己嘅蚊帳，但係都係有嘢咬嘅。但係我覺得都好彩有帶嘅，因為都有啲蜜蜂仔會飛入去嘅。但係我哋都有人冇帶而冇俾嘅啊。佢哋每個人都唔同。係啊，我就係咯，好似你嗱同房嘅，其實真係咪咬晒我？去晒我嗰度 ，Alice 都好似係喎。係咯，你都有啊，好勁啊！我哋嗱，而家我哋根本嗱，而家你見大佬同你仲拗緊，我啱啱琴日搞嘅，真係
我哋房都係一個有被咬，一個冇被咬，我就係被咬嗰個。但係依家好翻啦。係咯，我仲有經過咗幾多月啦？3個月。3個月。3個幾月。我係好勁㗎，我係起晒水泡㗎。你好似反應係最大。係好大反應，但係其實唔係邊個啊？邊個啊？阿琪唔係仲大咩？佢係反應最大。係啊，佢係即時腫晒係啊，咁樣。佢同埋佢係生晒嗰啲佢出晒啲濕疹定唔知咩疹出嚟啊嘛。嗰個好似係佢之前就已經開始啦。係啊。可能佢戒緊一啲，好似戒清啲食物咧，跟住又唔俾飲酒啊，又戒好多嘢。我諗啲食物都好犀利喎，真係。即係荼毒得我哋嘅身體好犀利喎。係啊，因為我自己 feel 到係嗰10日，你哋應該都 feel 到，我哋係後期咧就覺得自己嗰個皮膚都光啲啊嘛。係啊，皮膚都光啲。都係。係咯，跟住個人咧係精神啲嘅，同埋黑眼圈都淡咗一半。我肯定淡咗一半。係喎。我諗到我有一樣嘢係有準備嘅。乜嘢？就唔係講緊個食物嘅種類，我係食少啲。即係因為我哋去到係一日一餐㗎嘛。係啊。咁但係去到一日一餐嘅時候，其實係唔覺得好肚餓。你哋係咪有同感？即係去到話唔會話，食完嗰一餐晏晝之後，夜晚就會好快就好肚餓啊！肚餓啊，所以我成日走入你間房食嘢咯。你好肚餓啊？肚餓啊，好肚餓啊！但係食完啲嘢，你又會覺得 OK。其實好口痕咯，應該咁講。好口痕，好唔慣一日得一餐，同埋好掛咯，真係。我冇覺得話超肚餓喎，即係冇喺香港嗰啲，哇！我未食晚飯喎，我要食嘢啦嗰種肚餓。我真係肚餓，我真係想食啊！係咪啊？係啊，我都係，但係我係去之前，我有盡量即係一日食2餐咁樣。唔係因為好彩就佢哋好早瞓，即係8點你都係要瞓㗎啦。咁你咪唔記得咗晚上嗰餐咯。但係你諗下，我哋6點鐘就醒咯喎。你冇早餐食，要等到晏晝。我係覺得嗰個階段最難等。應該係11點嗰啲時間，10點11點嗰啲時間，我哋最肚餓嘅。係啊。feel 到我哋大家10點11點就坐喺嗰個，每一日都喺度等緊12點啊！係，跟住每日都期待係食乜嘢咧咁樣咯。好，咁我哋即係都經歷咗好多森林入面嘅點滴啦，即係好似我哋頭先講話，即係食飯之前係做緊咩咧？呢一啲其實我哋可以留翻下次講。好啊，係啦，咁呢一集我哋就大概係咁樣啦。期待下一集，下次見，拜拜。